Hi，我係 Master West， 今日同大家玩 GTA 5 PS4。咁呢，我而家就玩樂聖都連線，就係困難模式。其實，但係呢，我玩 Minecraft 就唔係玩困難模式，我係玩普通或者係普通上一級嘅模式。就係咁啦。咁我而家等，咁我而家第一個任務，樂聖都連線，相信都有2個 YouTuber 去咗真正嘅樂聖都，犀利咁。咁呢，我就睇咗嗰2個 YouTuber 嘅片啦。咁嗰2個 YouTuber 就係 Jason 大 J 同埋呢個小波子嘅，係啦。呢2個 YouTuber 咧都去過樂聖都嘅，係啊，仲諗咗個牌添。咁我睇下卡神佢玩呢個新嗰個 Minecraft 版頭文字 D。呢個冰上面呢，咁啊坐船啦，咁又係好似我咁，真人配音啊，冇氣，俾架車撞一撞，再冧咗個電單車。boom， 耶！坦克，我呢細個玩 GTA 1嘅時候呢，好中意揸坦克，周圍走去炸人。但係我唔識 call 個坦克，所以我叫我阿爸幫我 call 架坦克出嚟，炸，同埋射他吧。炸咗前面架車，哇！你頭先嗰個人都走嚟走啊，炸埋嗰個人啊！哇！今次，哇！因為我享受緊呢個炸人嘅時候，所以我冇乜點出聲。睇下先，炸咗佢先，炸咗前面呢架車 boom。其實呢，我覺得炸嘅範圍呢係大噶，因為呢喺隔離炸呢都可以整爆架車，一次過炸2架車 boom。哎呀，炸你架添，算啦 boom。我就諗住炸嗰個火車添，咁就算啦，走咗算你好彩。哎呀，撞我！好啦，而家要突襲毒品交易，boom， 整爛佢，炸咗佢，哎呀，炸唔到呢，太近啦。咪睇下先，boom， 哇，塞住咗喺個，車死咗個人，3、2、1 boom， 炸下面嗰啲人先。吓，唔炸咯，太近啦 ！boom boom boom boom， 連炸，車死你！檢查讀咩王的 GPS。哇！冇血腥啊，全部番茄醬喺地下啫嘛，好多番茄醬喺地下啫嘛。乜嘢？講粗口吓？講粗口，抵你死啦！神準，
其實嗰個點一變咗做紅色咧，咁即係有人喺嗰度射爆呢個箱，睇下先。射唔爆因為，算啦。耶！執到啲嘢，執到錢添。哇！執到33蚊，發達咯！啊，唔係發達，正啊！哇！有番茄醬喺架車度，我有番茄醬喺我個車頭度啊！一睇下車嘅車頭嗰度，好多番茄醬啫，我會聲啫嘛嚇，番茄醬啫嘛，有咩好驚啫？係，嗰個，哇！呢個簡直係算啦，唔講啦。炸好似買個 TNT 啊，有啲北啊，黑曜石前邊炸咗，黑曜石後邊嗰啲嘢係會爆炸，但黑曜石唔爆炸，車爛呢架車爛呢度。車爛呢架車，爆位，一齊飲。哎唷，講粗口啊！好唔開心頂到，哇！頭先明明炸咗嗰架車㗎，佢都冇爆到，算你好彩。叫啊啦！最憎人尖叫嘅，車咗你一下先 ，boom， 塞住咗個行人路，屁股俾人炸，係咪俾人炸？俾人撞到爆炸。我哋唯有就咁爬上山，因為行車路都要好耐時間。落翻低少少，我哋到咗目的地先，就喺呢度。哇！射爆嗰架車，哇！喺隔離都唔射爆，唔爆，一齊飲爆呢個油桶啦！飲爆呢個油桶啦！算啦，飲爆架車啦，唔飲爆嗰個油桶啦，費事炸親自己啦。入侵筆記型電腦已追蹤供應商，唔係局啊，係供應商啊！個炮台整爛咗嗰個鐵絲網，bang boom 招，我喺隔離都唔死啊！爆多呢次，bang，我要升級，就嚟升級咗啦！炸埋呢架，耶！等級上升啊！320級啦！其實咧，我玩咗好耐㗎啦，係啊，轉咗 PS4 嚟玩 ，PS3 啦，壞咗咯。Go go, let's go, boom！ Go go, let's go！ 入侵機型電腦，入侵哥，車死咗，炸爛咗，射爆你，boom！ 哇！
哇！神準啊，真係，我係神準，耶！boom！ 其實我頭先亂咁炸都炸到個人。燒着晒。boom boom boom！ 有錢啊，有500蚊啊！入侵先，嗰度有個唔知咩，係算啦。入侵，我哋而家做翻正經事先入侵。又玩呢啲86，揾到86，哎呀唔見咗啦，好難揾啊！8694，就嚟夠鐘啦，冇8661。成功完成 ，yes， 入去MIT耶！好啦，而家就係前往聖都國際機場嘅機庫。而家就前往啦 ！Go go let's go！ 我cut片，好快翻嚟。繼續行。係啦，咁我哋咧就先繼續行先，繼續行。頭先我自己同自己講啲啫啊，唔使理會咁多。差啲撞，係，嗰部電話因為電話錄嘅關係啦，只可以行到15分鐘。咁我哋分上下啦，好嘛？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啦。同埋有啲咩意見就喺下面留言啦嚇。我哋下條片即係下集啦嚇。我哋下集再見啦嚇，拜拜。